吉嘅，都係吉嘅。嗱，大家冇睇錯，呢一度係被譽為全球租金最貴嘅銅鑼灣。呢度呢，就直頭係貴中之霸，全港最貴尺租景隆街啊！嗱，睇 Google Map 嗰陣呢，仲有好多鋪頭㗎。sorry， 大前年影㗎啦，依家唔講啊，仲以為去咗重建區啊！隨住內地打貪呢，自由行威力就減啦。嗱，地產業界就話，旺區嘅加租潮咧已經見頂啦。好似波斯富街就有個地下連閣樓嘅鋪位，業主啊要減租成40%先至可以成交到。而銅鑼灣一線街鋪嘅租值咧，預計未來咧會跌5至10%添。業主就頭痛，咁佢哋呢？蛇王椅咧喺同記紮根咗30幾年，唔少星星都係熟客嚟㗎。家陣租金升幅見頂啦，老闆就話舊區特色都仲有機會留翻低嘅。咁就好可惜。